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Leo 啊。今集咧繼續咧係去到呢個化妝微世界，咁啊睇下咧眼妝咧究竟點樣化嘅？咁點樣可以成為一個好 mix 嘅眼妝咧？咁有啲好簡單嘅方法，譬如一啲啡通啊，或者一啲金金地都可唔可以做到咧？今集就會講俾大家聽。我哋而家去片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想知，有啲咩想問咧，亦都可以喺下低留言俾我啦。咁中意呢一段片嘅朋友記住 like 呢段片啦，同埋 subscribe 嘅 YouTube channel。subscribe 嗰陣時咧，記住同埋隔離個鐘仔喎。咁亦都可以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。下次見，拜拜。